要醫講咩事？去特快班次，喺特別班我位廿號，佢特別班要入呢度。好似用翻阿佑德嗰啲資料咯。別嘅老師應該跟緊我哋，別嘅老師應該咯。別嘅老師跟緊我哋。有 A25隔離有。我落車啦。唔使諗。呢度啊，我耀醫嚟㗎嘛呢架。我呢度有冇站？呢度冇站嘅耀醫。而家有耀醫，今次真係快咗1分鐘都搞掂啦。2分鐘。